一早起身隻腳痛啊，日日起身都話腳痛。媽媽幫你按摩下好冇？哎呦，嘟到咁長嘅嘴嘴，好似隻鴨仔嘴咁嘅。呢度痛啊，成日都話呢度痛，腳底啊、腳趾呢度痛啊，好凍啊最近，所以要着好多衫啊，每日都要着羽絨。寶貝，其實一直都有食鈣片嘅，成日食嗰啲維生素，又有食鈣，食飯又開胃，定唔知點解，成日都話腳痛，可能生長痛。按摩，舒唔舒服？你媽簡直係一個天才，咁都諗得到，係咪天才？呢隻得未啊？我哋可以返學未啊？可以出發未啊？仲要按一陣啊？你又話要早啲返去？OK 未？OK 啦。你食咗食雞蛋？係咩？家姐鍾意食雞蛋，咁芊芊鍾意食乜嘢？芊芊最鍾意食肉肉啊！而家鍾唔鍾意食肉肉？好毛啊！係啊，咁下次買件裏邊都有毛，好冇？入邊有毛先完㗎。啊，咁我下次買件入邊有毛，好唔好？拜拜，芊芊，拜拜，乖乖。食早餐啦啊！切断它两个的连接在哪里？对，这里就成功的把我们的白将军切成两半。好，非常棒，不错吧？好，下个我就给你了。对，哎，